好啦，翻嚟 Tasty Money 啦，第二節咧9:47嘅啦，嚇個市繼續企喺高位啊，23,231點嘅，升近182點嚇。咁啊呢個時間揾嚟我哋嘉賓盧志明阿 Ken 咧，同我哋傾下個大市咧，又趁住放假之前咧係偷雞啦嚇。咁啊 Ken 早晨。系早晨，哎呀，年29啦吓，咁啊又系趁住放假嘅之前咧，又开始咧偷鸡冲上去，咁啊听日得半日市啫吓，咁啊嗱，而家去到23,200之前咧，大家都估呢个位咧会挡一挡嘅吓，咁啊但系而家都算顺利啦，因为即系道指咧都升到20,000點嘅关口咯，我哋要加把劲啊，如果唔系人哋可能升到同我哋差唔多添，咁啊而家睇个势咧会唔会再可以即系冲上高少少咧？上個禮拜咧，其實就我講過係尷尷尬尬嘅，因為貼住啲高位啦。咁而家叫做拱咗上嚟，尤其條十天線企咗喺條100天線樓上咧，咁變相咧應該係會維持強勢一段時間嘅啦。咁啊咁啱啊咁巧啊，尷尷尬尬啦，港股就變相係呢個假期啦。咁啊亦都放假比較耐啲啦。咁啊我諗假期呢段時間，如果美股嗰邊冇乜特別大嘅誤差嘅話，仍然係維持強勢嘅話咧，咁我諗港股農曆新年翻嚟之後嗰段咧，應該都會比較靚仔。嗱，咁我諗一級一級嚟啦。咁其實今日就叫去可以挑戰翻一個咩位咧？舊年八月尾咧，其實9月2號附近咧有一個叫突破點嘅，就係突破23,200嘅。咁嗰日9月2號一翻嚟，一跳上去9月5咧，就一個裂口爆上去啦，一爆上去就23,500。咁會唔會歷史重演咧？咁大家可以叫留一留意啦。我覺得如果今日美市都係仍然維持強勢，或者即係咧聽日最後半日市嘅，咁你變成半日市嘅話都可以夾多少少上去先嘅。咁我相信如果嚟緊今晚美股唔係突然間咩好戲劇性啊，掉頭回落啊，跌得好多啊咁咧，相信港股嚟緊咧都仲有一場好戲可以睇到嘅。哦 ，OK， 嗱，即係先睇住23,500先。嗱，我而家都預佢會紅盤就高開嘅，希望翻嚟嘅時間。但係咧，有啲即係講法就話啊，其實由低位行上嚟呢一段咧，都行到即係差唔多，即係不斷。其實佢又唔係大升特升，陰啲嚇，又跌唔落，又升少少咁樣。之後會唔會有少少調整先至再行得遠啲咧？其實。如果我純粹以翻一個波幅區，我當佢22,000至23,000嗰1,000點波幅啦。咁啊，港股自己本身喺22,000跌穿多500點，21,500嘅。咁我又用翻呢個咁嘅波幅嚟引申翻上去嘅話，咁即係話由23,000推翻上去，即係數翻500點啦。咁500點就係23,500，就正如頭先我所講嗰個叫區域啦。咁亦都見到23,500咧，你亦都可以揾翻一啲叫比較指標性嘅日子啦。講緊係10月11號跌落嚟嗰下咧，嗰日收市位就做23,549嘅。咁我相信嗰個位咧，就應該一個短線嘅叫阻力區比較多少少喺度。咁我諗短期嚟講夾下就會慢慢夾下夾到呢啲咁嘅水平，同埋都要留意翻啲牛熊仔嘅分布啊。而家暫時咧都係偏向咧夾多一下上去嘅機會大，因為你而家23,235點啦，你夾多200-300點都已經到我哋頭先所講嘅區域啦。咁其實你話喂，美股今晚配合下，港股肯夾多一下上去，聽朝都可能一開就已經到噶啦，都唔出奇。咁所以我諗步步為營啦，而家暫時啲股都可以叫炒得幾散下，同埋都個升市咧都有幾多股肯跟升，咁所以呢一點咪可喜之處啦，同埋可以留意埋都係講嗰句騰訊。咁騰訊又走翻上200蚊樓上嘅話咧，變相港股嘅動力應該會強翻。係啊，都係嘅，因為琴日上咗去之後咧，個哇203啊，而家咁啊，琴日就有少少借住阿里巴巴嗰個業績啦，即係科技板塊啦咁樣。雖然大家做啲嘢唔係咁同嚇，咁騰訊203嚇，咁啊升緊咧就係1%嘅，最高一個月高位203.6嘅。仲有隻匯控咧，一齊就雙雙咁帶住個市啦，匯控咧升到1.7%啊，66.06。66.65啦，已經嚇最高66.8添。喂，銀行股咧其實都升咗一大陣啦，已經。但係你見渣打啊嗰啲咧，繼續咧好似即係脱缰野馬咁咧，繼續放得好遠啊。係咪仲可以買咧？因為即係渣打之前回得咁犀利咧，唔知會唔會真係有啲大翻身嘅情況咧？翻身緊啦，已經。咁佢早前一個裂口一爆上嚟，大家你。好似靜咗，去到70蚊樓上，大家唔喐。但係呢啲大股一突破橫行區咧，就嚟了㗎啦。
咁我覺得而家暫時慢慢逐步推上去咧，仍然可以考慮咯。因為始終都係講嗰句啦，你見到佢橫行區橫行咗幾耐先得㗎啦，差唔多大半年啦。一有呢啲咁嘅技術突破嘅話咧，好多資金一路追入去咧，你變相下一陣啦，逐級推上去啦，有機會要掂翻佢之前嘅一啲叫阻力大嘅區域啦。第二陣$80，第三個就係$87.5，咁呢啲位置咧，我諗慢慢會推下，會有機會見到啦。除非都係嗰句啦，美股冇乜特別大嘅叫做偏差嘅話咧，咁相信呢啲位置咧，好大機會會見到。80同埋87.5，喂，咁嗱呢啲升咗上去啦，你話咁啊，揾啲技術突破嘅幫手睇下有咩板塊或者個股，升200啊已經嚇，咁啊睇下有啲咩係可以幫到手嘅，盧志明。其實頭先小偷王你未開咪之前都問過有咩幫到手。其實我諗啲股份呢有好多呢，佢自己本身你即係聽眾不嬲有啲跟開嘅，你見到佢呢一段係能夠突破到啲技術區或者技術位，而佢自己本身成交都肯配合下嘅，咁不妨可以跟得轉順風車啦。咁尤其好似啦，以渣打頭先為例，都橫行咗大半年咯，差唔多半年啦，佢肯突破嘅，咁變相咧呢啲嗱，尤其大股嗰個叫可塑性好高啊，咁佢肯衝上去嘅話咧，咁變相又可以留置。咁頭先未開咪嗰陣時，小差王不斷嚟喎，喂，有啲咩股可以睇，有啲咩股，哇，實在啲股可以睇嘅係好多。咁好似小差王頭先我哋上個禮拜我哋提及過嘅，好似317啊嗰啲咧，其實係一樣可以繼續睇。咁另外仲有一啲叫個基建嘅股份類別嘅，我諗覺得比較落後啲嘅。129嗰啲其實都可以睇，係啊，咁我琴日只不過技術個阻力區就係5.5附近啦。咁如果能夠突破5.5附近嗰個位咧，又有機會見到一陣更加硬淨嘅走勢咯。因為琴日 Caterpillar 喺即係美國嗰邊啦，都升得好靚啦嚇，兼且今晚咧會出業績嚇，咁啊所以都留意翻呢一批嘅股份嘅。另外我哋呢邊業績咧有恆隆啊，恆隆係嚇咁啊，恆隆集團咧同恆隆地產嘅地產股方面就比較靜啲，講真嚇，即係比起銀行股裏邊咧就冇咁亮麗。地產股會唔會留意一下咧？個別啦，因為市場裏面可以睺嘅股份太多，咁佢冇乜特別移動嘅時候咧，變相暫時擺埋一邊先，咁啊等佢有移動先睺都未遲嘅。好啊嚇，地產股佢係講兩句嘅咋，即係佢唔會買，聽住啊。喂，咁啊有朋友有問你喎，問你992喎嚇，問你買唔買得992喎，因為佢話中意聽你分析992聯想喎。我喺某一本雜誌啱啱玩緊擂台啊，呢個禮拜推嘅建議買992，咁啊亦都啱啱好彩就建議買入界4.9，咁啊琴日到咗，咁啊亦都應該喺嗰本雜誌裏邊順利買入噶啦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話以翻推翻敲一啲叫肉酸股大翻身咧，呢只有機會可以叫有啲翻身嘅情況嘅，實在跌得太多同埋太殘啦。咁你變相而家啲步逐步推上去嘅話咧，我覺得下一陣會慢慢走翻上去大概5.5先啦。咁而家呢個位推翻上5.5，都有啲水位啊，差唔多有10%左右啊。但係有啲耐性咧，要比較慢啲咯，唔係呢啲啪啪聲爆上去股咯。因為佢早前講緊992又係講緊呢個個人電腦負運量咧，其實係仍然係跌緊，但係個跌幅就開始比市場預期中為好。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處嚟嘅。咁變相對佢嚟講都可以睇翻好啲咯。咁始終。連跌喂，如果你計翻016同15兩年都係跌到豬頭咁咧，今年我諗應該翻身嘅機會會比較大啲嘅。係啊，我都同意嘅嚇。我本身啊，即係你都知道我唔係特別中意聯想啦嚇。不過低位亦都估下佢個基數咁低咧，即係可以翻身嘅機會比較大咧。我寧願買呢啲都唔買澳門博彩股啦嚇。舊年升咗咁多咁樣，即係純粹一個大家相比啦咁樣睇啦，所以我就唔買澳門博彩股嚇。好咁啊，同我傾傾到呢一度先嚇。咁啊，要過年之後咧，唔係係翻嚟新年咧嘅時候咧，先至會咧同阿 Ken 咧繼續傾偈啦。多謝曬 Ken。嘅分析啊嚇，咁啊好呢、這個時間咧，我哋都要望一望咧，就係啲移動股啦。頭先就好繁忙咁喺度揾緊啦，咁咧就見到嗱頭先提到鋼股咧係抽咗上嚟啦。咁啊鋼銅咧其實咧喺琴日美市咧都幾抵死嘅，其實即係琴日咧中段咧去到12.58啦嚇。咁啊啲朋友就係咁急住就問，哎呀點算啊？去唔去到$13㗎咁樣？咁啊我話開
市其實已經13.04啦，咁樣我隨便食糊啦咁樣，咁啊跟住又再問可唔可以上到13咧？嗱，美市見到佢咧夾硬喺12.8同12.9咧都砌翻上嚟嘅，咁啊今朝咧就終於破到13.12咧上一次嗰個頂位嚇，咁啊而家咧係13.08升咗1%，琴日咧就好明顯係出咗盈起之後咧就係、是、好消息出貨啦嚇，咁啊而家咧其實我就想去調整一下先至再買翻嘅，嗱我就12.9咧我就出咗啦，因為我都食唔到13嗰個咁嘅位置，咁而家咧抽到條十天線咧扯到好遠啊，十天線咧喺12.26，咁啊至於而家現價咧係13.1，有少少距離嘅，咁啊冷不防佢會做少少調整咧，我先至會再次考慮翻只江西銅嘅嚇，可能過完年翻嚟啦嚇，咁啊先至諗啦嚇，啱啱先出咗貨又唔使咁急，我亦都唔會用13.1嘅位置咧就走去買。如果你話誒、哎、我上次冇食到喎，咁而家可唔可以食啊？都可以食嘅嚇嘛。好，咁另外移動股方面咧，之前我都提過就1979天保啦，我話一定會再破咧1.73個新高，咁今日破到啦，1.75啊最高，咁啊而家咧就過七升緊0.5%嘅，嗰手貨都依然咧係擺喺度先啦，因為我等緊2蚊接近呢一個位置嘅，咁啊琴日都有朋友喺 Facebook Live 啦，同埋好似喺6633-4386嗰度咧有問嘅，即係究竟佢1.41買咗咁。點算咧？咁樣我都建議佢繼續揸啦。我可能答唔切佢啊，喺呢度答啦。如果你係1.41買嘅話咧，咁啊繼續揸啦嚇。咁啊啱啱先至咧係破到個新高，上邊冇乜蟹冇蟹貨啊，直情係咁啊可以嚇咁啊繼續揸落去。咁啊另外我之前咧喺專欄度寫過比較中意嘅大新金融咧，今日都60啊440嚇，咁啊而家升緊1%嘅，最高咧就係60.15。大新係都可以留意嘅，咁啊440同埋2356，咁啊可能冇2388啊11嗰啲行得咁快嘅，咁但係佢都仍然有一個即係俾人買嘅即係概念啊，咁啊所以我覺得都行得唔錯。咁啊曾經喺 DBC 推介過嘅486咧，即係俄女咧，去到4.57啦，今日嚇最高，咁啊而家升4%，做緊咧就係4.47，唔喺 DBC 喎，喺新城喎，新城嘅上午策略王。不過嗰陣時我係短炒啊，所以我係冇揸到而家呢一個。嘅時間嘅嚇，咁啊，琴日提過嘅3833新疆新音咁啊，仲有貨咁啊，而家1.19嚇，中國機械工程1829咧就5.07啦，升緊0.5%嘅，咁啊睇埋其他咧就係我唔係我推介嘅移動股先啊，高位電子1415咧大升緊12%嚇，佢批准咧半年度咧係派股息啦，咁啊每年嘅派息比率咧最少20%，嗱呢啲科技股咧咁啊有得派息已經唔錯啦嚇，因為通常攞翻啲錢翻嚟咧就要做不同的發展嘅，咁而家咧仲要話個派息比率最少都有20%咁樣嚇，咁啊受到刺激，咁啊去到2.24升緊12%，最高一個月高位嚇，去到2.27嘅。咁啊另外仲有啊話合興啊，咁啊陸永琴日擺咗落倉嘅合興47咧，今日再升6%啊嚇，去到咧1.61嘅，咁啊佢睇咧係睇2毫子呢一個嘅位置嘅，仲有睇下啲咩移動股先。見到喺啲半新股啦嚇，咁啊上咗嚟啦，話耀財證券升緊3%，我等緊即係1788上嘅，係啦，快啲啊，國泰君安唔該，係啦，咁啊耀財證券咧而家係2.64啊，升緊3%，哎咁一系列睇曬先，17882.49升緊1.2%，到佢噶啦，第一上海升緊接近1%啊，227嚇，咁啊而家1.2嘅位置，665海通國際都升1.6%啊，4.33嘅，仲有218啦嚇，咁啊新馬宏源啦都升緊超過咧係1%，嗱通常個市旺咧，呢堆本地證券股咧又會嚇即係衝一陣嘅，咁啊之前建議過大家買嘅國泰君安，咁啊我都係繼續咧係揸住啊嚇，咁啊。睇下嚟緊咧嗰個表現係點，咁啊6633-4386有朋友即時就問1828，咁我建議買入價咧係3.05嘅，咁啊唔知道大家幾錢追入啦，咁啊而家今日咧係靜少少嚇，而家咧係做緊一個我諗係升完上嚟之後少少嘅調整，因為啱啱頂住個250天線啊，我喺度都講過啦，250天線就係
3.23啊，頂咗兩日嚇，3.24咧呢個位，咁我哋等待佢可以咧就係升穿呢一個嘅位置咧，先至咧可以再炒高啲嘅。咁啊睇翻3.5咧呢個位置，再遠啲咧就3.7至3.8嘅。好話個市氣勢如虹，哦23,300啊，即係叮叮佢先，23,300啊，係近期嘅高位嚟噶，咁亦都係今年嘅高位啊，升緊258點，206啦，262點啦。23,311点，成交咧138亿，哇，好有趁住期指结算咧吓，咁啊积极反攻嘅吓。蓝筹方面，而家升最多百利，升紧3%嘅。中国旺旺啦，东亚银行都升紧超过2%，汇控66.7嘅升紧1.8%，友邦同埋中人寿咧吓，两只都帮到手嘅吓，两只都升紧咧就系超过1%嘅。好，咁啊小丑王唞阵先，转头翻嚟咧系继续 Tasty Money。